債。嗱，你唔好喺度學怨靈嘅嘢啊！我逃唔掉。做乜啫？咪還翻2蚊俾你咯，2蚊都吹共。所以真係話欠債還錢天經地義啫，哈哈哈。OK，咁今日嚟就玩一隻遊戲啦，咁佢就叫做煙火 Firework，咁就完全唔知呢隻 game 係咩嚟嘅，咁純粹喺 Steam 嗰度碌下見到特價就買落嚟玩，咁我見都冇乜人玩呢類型嘅遊戲，咁就試下啦，或者係我財色淺薄，未乜點見過，咁嚟啦，開始新嘅遊戲。所有嘢都係純屬巧合，咁每一個故事都係噶啦，唔會話俾你聽係完全一樣嘅，全部都係純屬雷同。研發經，我個人呢，就唔係讀得好叻嘅啫，係啦，所以我都盡量以我嘅見解去睇下呢隻遊戲係玩咩。咁入到嚟畫面，咁就見到有一個同事啦，咁佢叫鄭明，真係好邪啊！好地地架車點解會熄咗嘅？鄭哥，報案人喺鎮上面等緊，不如將架車放喺度先。呢個唔急嘅，咁着火嘅事情都唔到我哋去理噶啦。而家好啊，搞到架車都熄埋火。如果俾綠隊知道架車壞咗啊，一定會鬧啊。咁睇嚟我就應該係一個叫林理信嘅人啦。咁就睇埋佢少少嘅對話，咁應該就開始遊戲噶啦。OK，咁我唔配音啦，咁我配音就比較差。咁就大家睇一睇字啦。我自己之前打機嘅話呢，其實劇情部分呢，我就唔會太去深究嘅，我就普遍都係比較爽快少少，skip 晒啲劇情，咁就開始打機。因為我玩嗰啲都係比較快節奏嗰啲遊戲嚟嘅，全部都係動作遊戲咁樣。咁就第一次玩呢啲類型。主要就係應該有單案發生咗，就係關於放火嘅。咁我哋就啱啱成為咗一個警察，咁就係我哋第一單嘅 case。OK，咁就呢度6個大字，講科學破迷信。因為呢個地方係一個好偏僻嘅鎮仔，咁通常都會多多少少有啲可能比較常人睇落去比較迷信嘅風俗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煙酒腐食，咁呢一個年代嗱，單純睇去呢條村嗰個佈置嘅，咁其實就望落去應該係未去到咁現代嘅社會嚟嘅，咁就仲保留住一啲霓虹燈咁樣，好似我哋舊陣時90年代前香港嘅狀態。咁我都係比較後少少嘅時間出世，咁所以太早嘅事情呢，我都唔太知。如果有觀眾可以糾正下我嘅話，都可以講嘅。咁就燒紙灰啦，咁應該就係化寶，係啦，化寶嘅嘢嚟嘅。定係佢個煙灰缸呢？因為佢嗰度寫住煙酒腐食。咁就攞電池啦。OK，兩蚊，咁都好算貴啊！話一粒電池要2蚊。咁呢隻 game 係內地製作嘅。咁如果講翻啲價格嘅話，咁應該就比較貴啦。你睇個死人頭，個死人頭都比較
恐怖。咁講得迷信嘅話，一般啦，一般嘅話就都係比較懸疑恐怖嘅遊戲嚟嘅。但係通常都會喺裏邊帶出咗一啲故事，咁就唔知我睇唔睇得明。OK，咁就啱啱調過嚟，順路就了解下呢個位置啊。阿鄭 Sir 叫我哋，咁就俾咗粒電佢嘅，繼續去整車啦。咁就唔理啦，繼續行。OK，咁就十英工作室，一個大陸嘅工作室嚟嘅。郭登才，佢係應該係由自助咁睇嘅，所以應該係彩燈閣。OK，但係呢個公示欄呢，又變翻左至右，但係嗰個位置應該係要擺嘢。我見到下邊有個地台，開始奇怪啦，鬼打牆，又翻嚟呢個煙酒腐蝕嘅位置，連個死人頭都唔見咗。OK， 好，繼續。係啊，人唔笑狗都吠啊！咁就喺啱啱彩燈閣，我話有個地台放嘢嘅位置，埲牆呢就有啲血滲咗出嚟。咁唔排除殺人事件啦，咁有血有火燭有剩咁樣，係啦。但係我哋第一單案呢，就唔理咁多，撈下機先。煙酒腐蝕又係呢個位置，鬼打牆呢，喺古時啲人，我聽人哋講啦，就話就係有一個類似結界嘅位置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套戲或者一個小説，香港人作嘅小説叫做《失蹤》。咁其實就係講緊啲人上咗去西貢，啲法師喺度有啲結界做修煉，又唔小心入咗個結界裏邊咁樣。我睇過小説同埋套電影，但小説係會比較引人入勝多啲嘅，電影嘅話就好唔表達到佢裏邊嗰個意思。OK， 我 skip 咗少少劇情啊，掛住講嘢。咁又啱啱俾嗰2蚊雞咧，就俾人貼咗喺埲牆度啦。主要就係講緊，咁就係咪多咗張凳？呢度張凳係啱啱有啊，定係冇？嗱，懷疑呢隻 game 係不斷喺呢個場景裏邊 loop 啊。OK， 但係佢個火盤上邊有火又着翻，定係其實佢係慢慢翻緊轉頭咧？即係穿梭緊佢之前嘅事情。有道門啦，變咗由血變咗2蚊雞，然後變咗道門。OK， 咁轉場景啦。序章債，講起債，其實債唔一定係話爭人錢啊，剩嗰啲嘢，其實係只要你欠咗人哋嗰一樣嘢，就會係債。咁佢呢個債嘅意思，可能就係講緊古時冤親債主呢一回事啊。後邊呢個女指人佢個眼咧，好似喺度喐緊咁咯，啱啱睇到。咁就睇翻啦，呢個天地君親思維。我係真係完全冇玩過，所以劇情嘅話都係同大家一齊去睇嘅啫。小賣部老闆黃金財因病作故啊，即係死咗啦。咁就要6個花圈，指人2副，2支蠟燭，3日後攞貨。咁就係10月18號嘅時間嚟嘅，但係冇寫到年份嘅。我2日之前嘅事，即係今日就係10月20號啊。咁唔通報案人話嘅葬禮係小賣部老闆，但我哋啱啱係見到小賣部個老闆嘅。咁死嘅人係邊個呢？或者賣嘢俾我哋嗰個人係邊個咧？阿警員啊，佢都記得。好，咁就前面冇路，後面冇路，咁應該就出翻去啦。彩燈閣應該就係一個賣元寶蠟燭香嘅地方，或者係嗰啲定製花牌嘅地方嚟嘅。咁條路呢，就 keep 住都係煙酒腐蝕呢個位置。咁睇下有冇特別，冇，都係同一句子。兒童疫苗接種衞生室。OK，
咁應該就再入多去一次睇下有冇唔同咗噶啦。貌似就着咗一支蠟燭，我都唔太記得啱啱個場景啦。係啦，有支未點着嘅蠟燭。嗱，呢啲通常呢就會召喚一啲嘢出嚟，或者係保護自己嘅蠟燭呢家嘢。通常嗰啲人嚟探靈會插幾支蠟燭喺個地下嗰度，然後當一風一吹，因為室內冇風噶嘛，嚟影一風一吹就知有嘢嚟啦，都係一樣啦。咁佢要我點着支蠟燭，點解我唔可以用佢呢啲火苗去點着呢？蠟燭中間條蠟繩都幾易點噶喎，其實。OK， 咁就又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就應該就要攞呢個火啦。咁就點着佢咯，睇下發生啲咩事。咁其實呢個林理信呢個長官啊，呢個阿 Sir 啊，咁其實佢都幾大膽啊，喺一個咁多指引嘅環境度行佢都唔驚。OK， 睇下呢個指引本帳簿先。9月23日，而家係10月，即係上個月嘅事情。爭人錢喎，買一斤雞蛋都爭人錢喎。OK， 買支豆油都賺錢，咁睇嚟呢個地方都比較貧窮啊。OK， 林理信賒電池一節，呢個係我啱啱買電池嘅時候嘅一個帳簿，我俾咗錢噶喎，但係啦，咁奇怪，喂，呢個位置，唔通我係下一個要死嘅人？咁就攞咗本帳簿，指人塊面俾人射到成面都係黑色嘅物質，佢又跌咗落地下，唔想咁推跌啫，疏咯，拋頭露面啊！拋頭露面啊！破咗呢單大案，我拋頭露面啊！有好多嘢咧，佢本身同一個場景嘅嘢，但係唔係可以即刻撳嘅，係要每過一個鬼打牆嘅環節，佢先可以撳嘅。咁就死人債。咁應該啱啱嗰個老闆已經係死咗，佢只係鬼魂嚟嘅啫。咁我俾佢嘅錢係唔啱嘅，應該要俾陰司紙佢，所以佢就話我爭佢錢。咁卷一死人債，拿了死人的東西會欠下死人債，若不及時歸還，輕則惡疾纏身，重則家破人亡。盡早把東西歸還，方能避過一劫。OK， 但我見到嗱呢兩張紙錢啦，應該係紙錢嚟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咪攞去還翻俾小賣部老闆就 OK 咧。咁但係我接電池我俾咗鄭長官喎，咁鄭長官會唔會有事㗎？清潭小學應該係一啲地方鎮嘅讀書小學嘅地方咯，冇乜太特別。咁就27歲就走咗。會唔會呢個老師就係引發呢一連串事件嘅人呢？寫住名嘅地方俾人塗黑咗，就係老師咯，就係一個27歲嘅老師。好，俾翻錢佢咯，燒翻俾佢得唔得？梗係啦，燒翻俾人啦。我諗如果唔還嘅話呢，再行落去就會死啦，我估。咁佢收咗啦，燒得做灰冇吹翻出嚟就係收咗咯。我睇好多嗰啲戲都係咁，吹翻出嚟啫，代表唔收或者有其他嘅意思。各位先人 ，OK， 唔好喊啦，係啦，唔好喊啦，都錫嘅，都明嘅。咁你指住都冇用㗎，我知你得27歲。咁就講一講時間啦，原來而家係夜晚嘅12點25分。咁夜媽媽玩呢啲恐怖遊戲，咁佢個畫風又比較卡通，所以其實我都還好嘅，可以接受嘅。但係如果比較現實、比較真實嘅呢，我就會比較驚。死者家屬去咗邊度？呢個係啱啱小賣部老闆個頭嚟嘅喎，係嘛？係啦。咁就圍照啦，踩喺啲紙錢上邊，咁就有人喐過，唔通詐屍？係有少量煙喺左右邊嘅缺口冒出，係咪我啱啱燒俾佢嘅紙錢？冇啦，冇錄下，咁就睇下有啲咩講啦。通常講迷信嘅話，就一般都
有心意喺裏邊嘅，都係講緊封建啊呢一類型嘅嘢。冇得閒喎，佢撳下，好有個密碼110。佢臨死之前係想打報警電話嘅。咁有棺材裏邊，棺材裏邊就見到一件衫就燒到殘殘破破嘅。OK， 煙火藥嘅味道，煙火藥。佢火燭嘅原因係因為煙花。因為呢隻 game 個名係就係叫做煙火，咁當然煙火好多意思啊。咁我都唔太講啲咩，大家可以講，對大家嚟講煙火嘅意思可以係咩？即係可能大家見到煙花，可能係同人嘅相遇之如此類。起火點應該係棺材裏邊，咁就冇喺出邊嘅，即係有人特登掟咗個煙花入去。之前睇過一單內地嘅新聞，因為我自己都有養寵物啦，咁都留意到多啲嘅。咁就有啲我哋所講嘅小屁蛇，小皮鞋啊，就約束，就將個煙花掉落去個籠度炸隻西摩。呢單嘢睇完係嬲嘅，係幾嬲嘅。但係冇辦法啦，咁人哋家長唔理，我哋睇新聞嘅啫。撥出嘅時間同接警時間差唔多。嗱，佢呢度冇顯示時間嘅，咁係得阿林 Sir 佢知嘅啫。林 Sir 咁就110啦，打咗電話，即係佢本身係未死，然後俾人炸死。OK， 咁就同阿鄭哥講聲咯。翻轉頭應該有嘢嚇我噶啦，嚟噶啦，嚟噶啦。嗱，佢上面紅燈都冇着，係得我手上支蠟燭有着嘅啫。有個妙齡少女嘅背影，地下有啲紙錢，似係一條路嚟嘅。咁我係一隻 2D 嘅遊戲，咁就冇辦法噶啦，一定係咁噶啦。又彈咗一個紙人出嚟，諗住嚇我，去死吧！嚇住佢先。哦，你搬咗後棺材出嚟，呢個係叫紙人搬棺，我相信係嘛？我睇嚟係制止我咯。OK， 咁就帳簿，又係帳簿。10月20日，債。嗱，你唔好去學怨靈嘅嘢啊！我逃唔掉。做乜啫？咪還翻2蚊俾你咯，2蚊都吹共。所以真係話欠債還錢，天經地義啫。哈哈哈！超走，我陀炮噶嘛，我拜關公噶，望咩啫你？望，好行翻轉頭啫，優秀嘅解鬼打牆啊！林李信，但係警車變咗黑箱車啊 ！How？ 哦 ，OK， 完成咗序章啦。咁就 OK， 咁就今次其實係第一次一路打機一路講嘢啦。咁如果有地方做得唔好嘅話，大家一定要同我講聲。咁我盡量就可以喺拍片裏邊去改進。咁大家都可以睇到我成長。咁先玩住個序章先。咁我哋下一次再玩第一章。OK， 我都 OK。咁可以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